唔知呢顶系咩帽啊？呢顶叫绿帽，你老母啊！呢顶绿帽系你俾我戴嘅。我而家俾两条路你行，一系我阉你，一系你自己阉自己。我中意咗你啊！我知道你都中意我噶，你惊你大佬啫嘛？你唔好以为我今日冇人敲耳搭住你啊！我大把环境，如果阿姐今日肯出翻嚟，唔系话咩啊？啲佬一样由天落你排队排到落道路字啊！我有冇话佢要飞你先？我要俾六妹你带啊！我惊你带唔切啊，啱唔啱先？系咯，有咩事同我讲啊？你系照佢啦嘛？唔好话照，话晒系我大佬嘅女人，佢嘅事即系我嘅事。够义气，咁唔该你吞咗啲半罗冰宝宝先讲嘢。阿嫂有事，大佬又唔喺度，系应该由做细佬嘅咩嘅？财哥，无谓讲咁多啦，小数目啫，我啃咗佢啦。半罗啫系嘛，我嚟啊！这一生里有过快乐与心碎，你说过爱在我的身边，悄悄看我熟睡，听说你在这刻